愛探個朋友，新居入伙大地方，對我嚟講，我以前都住過。有兩個，因為有兩個。係啊，呢個摺埋會唔會好啲啊？呢個。我放晒嚟 OK 啊？呢個水泡嗰度未得啊？唔係我使唔使放晒嚟？而家可以放。多你阿講，人哋朋友屋企要開船去嘅。你見過啲咩魚啊？大概？我今日就係去呢間屋啦，我以前嘅夢寐以求嘅地方。OK， 嚟到呢度啦，一陣間俾 tour 你哋玩下先。好，我今日係滿心歡喜，又勾起我以前住喺船上嘅感覺，我真係好中意。今日咧有幸咧參觀我朋友間船屋。OK， 而家我哋先去上屋頂睇睇天，跟住嚟。而家個位置就喺香港嘅銅鑼灣避風塘。咁啦，呢度咧就係間船屋嘅屋頂，幾大？咁遠景咧就中環灣仔。OK， 係咪好靚啊？兜個圈。OK， 我哋而家入室內，跟住嚟。好啦，入嚟啦。咁咧我啲朋友話唔想驚，咁我就同佢打曱甴夠大啊。OK， 跟住過嚟，我女朋友 Mary 喺嗰度坐緊啊 ，Mary 坐咗喺度。OK， 咁咧跟住呢個客廳啦，廚房喺呢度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哇喺船上4頭爐、大雪櫃、微波爐、焗爐。乜嘢都齊晒，咁個船主話下邊好亂，睇少少嘢算。跟住嚟，呢度有4間房，打麻雀可以喺呢度。呢度係凌亂嘅房。左右2間房唔打開，快啲！一個好靚嘅廁所，入去轉一轉。OK， 再入嚟主人房，好大嘅雙人浴缸，
哇！呢個係我夢寐以求嘅地方。繼續三邊落床，兩邊大衣櫃，靚唔靚？拜拜。